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裕皇庭嘅三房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裕皇庭3房直廳嘅單位。我哋四周圍望下先。我哋先出陽台望一望個景觀。之後就再四周圍睇下啦，咁啊睇個廚房先，咁啊廚房就比較方正嘅，咁沿住呢一個玄關位置入去就睡房區，我嘅左手邊呢就係浴室，第一間嘅客房。第二間嘅客房，咁呢間第二間嘅客房呢，窗就會比較多啲嘅。我哋有個大嘅窗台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利用埋個窗台，可以做下啲書台啊，或者做個卡個床上去。而家呢個就係第三間嘅房間。咁第三間房間呢度呢，佢就會有一個預留嘅衣櫃位置嘅。大家對單位有興趣，想實地上嚟睇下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